大家好啊！今日帶大家咧就係去石龍拱啊。咁啊，有啲地方咧就被遺忘嘅地方，包括咩咧？就係石龍拱觀景台同埋下花山嘅山頂啊。咁我今日咧就係由蓮姐嗰度出發，跟住之後咧就係經過蓮花山，跟住滑梯，跟住之後就再落去。嗱，今集嘅啲咩精彩環節咧，就包括係呢度叫做石龍拱觀景台啊。其實呢度咧就冇人嘅，即係因為咧呢度係離開主徑之外咧，就係其實一睇景一流。咁我哋今日起步啦，咁啊喺蓮姐嗰度起步。咁啊我哋咧就係喺郊野公園落車咧，就搭51號巴士。咁起點咧就係喺 M 嘅156，睇睇先啦。嗱，呢度 M156起步。咁啊呢度啦，咁一起步其實咧就正常操作啦。咁啊呢度全部都係石屎路。咁啊跟住咧就係用麥徑嘅路程咧就開始行。咁啊跟住之後就去蓮花山啦。咁啊麥理浩徑第9段。咁啊你可以參考我另一條片咁啊講得清楚少少嘅。咁呢條片我就無謂嘥時間去講啦。咁啊去蓮花山嘅方向進發啦。咁啊見到咁上下啦，呢啲咁嘅山嘅泥沙石路啦，跟住之後咧眨下眼咧，我哋咧就已經咧就去到蓮花山嘅公立學校隔離條滑梯啊，係啦。嗱，呢度有個滑梯嘅。咁跟住之後咧喺滑梯咧，嗱，呢度蓮花山公立學校滑梯嚟嘅。咁咧響呢個嘅滑梯咧，右手邊咧其實係一條路，咁咧就係直出去翻源泉古道。咁我哋去翻石龍拱涼亭嗰個牌，喺呢度涼亭，係啦，嗱，涼亭呢個牌，跟住之後咧就向後行。咁喺呢度咧就係向後行咧，都係沿住係源泉古道嘅方向去行嘅。咁呢個方向咧就係向住屯門嘅方向行啦。咁但係咧，我哋咧今日咧就去一啲地方，就係被遺忘嘅地方。咁咧就係嗰個叫觀景台。咁點解咁講話係被遺忘咧？就係因為咧太多人咧淨係掛住行呢條主徑，就唔行呢個嘅觀景台。咁我哋喺呢個位就轉咗石龍拱觀景台，咁啊直行出去就係噶啦。其實咧呢個行出去咧就唔係需要好耐嘅啫。大概就5分鐘鬆少少就 OK 噶啦。咁呢個位置咧，其實咧就咁講，打野戰一流，即係咁講。你明我乜噶啦？呢個位咧真係冇人嘅，大家都係行主徑咧，就係去源泉古道。再加上咧，啲姐姐咧亦都唔會喺呢個位置去霸佢嘅位置嘅。咁啊，唔知點解啦。總之呢個位置咧就非常之一流。咁啊，無人之境係啦。咁啊，嗱，繼續咁樣我哋行出去嘅時候咧，其實咧呢度位置咧唔算話係難行嘅。咁呢條路咧都係比較平坦，係啦。咁咧平坦之餘咧，咁同埋咧路況亦都係相當之清晰嘅，你亦都唔需要擔心話蕩失路，因為咧其實呢條路咧，即係石龍拱觀景台咧係漁農署自己 set up 出嚟嘅。咁所以咧其實條路咧係好靚嘅。咁啊，你睇見左同右咧都會有啲嘅石頭去歡迎你行過去嘅。咁你唔需要擔心條路嘅路況會好差啦，因為漁農署自己去 set up 嘅話咧，咁啊一定係靚嘢嚟嘅。咁啊，呢度睇翻石龍拱觀景台，咁我哋繼續向前行啦。咁一路咧就係向住上邊去行嘅。咁呢度咧你見到都會有啲嘅梯級啦。咁你就照相就得就 OK 噶啦，唔需要去考慮嘅。因為咧其實呢度咧係真係佢哋 set up 出嚟咧，你都唔需要擔心嘅。嗱，有左同右，其實左同右都 OK 嘅。咁我咧就係行咗右邊先嘅。咁點解咧？因為咧上山嘅時候咧，咁梗係搵個位易上噶啦。見到呢啲咁嘅梯級路，咁梗係狗衝過去啦，唔需要諗咁多喎。咁我哋繼續向前行嘅時候咧，
其實就已經係好快脆咧，就已經係準備會到達嗰個觀景台噶啦。但係咧之前咧都會有少少嘅梯級，咁呢啲梯級咧亦都係石梯嚟嘅，咁所以其實都 OK，十分易行嘅，唔需要太過擔心啲咩嘅。咁啊，呢個位咧，其實咧就點解話被遺忘咧？因為咧，完全古道啲人咧行過路過就唔會去行入嚟嘅，因為呢個位咧，佢嗰個觀景台咧就真係個景色咧係靚過頭先喺嗰個涼亭所見嘅位置嘅景色嘅，因為呢個位置咧佢可以望翻晒嗰個深井、荃灣同埋青衣嘅全景嘅。咁呢度咧，其實咧就嗱，你會見得到啦。陣間呢度左邊有條路仔嘅，咁呢度回程嘅時候咧，我哋就會行嘅。其實咧，佢咧係一個八字形式嘅，咁好似係大嶼山心經簡林咁嘅 format 啦，八字形式嘅。咁佢希望咧就係等大家咧就係唔需要行回頭路，不過咧就都還可以啦。嗱，呢度石龍崗觀景台，咁啊後邊咪荃灣啊。嗱，跟住斜拉橋啦、青馬橋啦，咁啊嗱，呢度前邊咧其實就會有嚿石，咁咧其實你就可以行上去嘅。咁啊，話說佢動晒啲欄杆啦，咁啊你自己考慮下啦，上唔上去？我就決定上啦，係啦。咁啊，右邊就係荃灣、青衣啦，跟住之後啲橋啦，跟住深井就係咁啦。睇多次，係啦。跟住我睇埋後邊少少啦，咁啊後邊呢個就係觀景台個牌，咁啊呢條有條欄杆攔住啦，咁啊跟住我哋就回程，係啦，咁啊回程嘅時候咧，咁你見得到咧嗰個嘅觀景台個牌啦，其實咧嗰個觀景台個牌咧，其實都已經有好多嘢睇噶啦，咁啊唔需要太過擔心呢個位唔靚，真係冇人嘅呢個位，無人之境，咁啊你中意喺度做乜都得嘅，同埋咧呢個位係高位嚟嘅，咁啊亦都係可以飽覽住全景，係啦。咁跟住之後嗱，回程嘅時候咧，咁啊頭先咪所講個八字嘅，咁我哋就靠右行，咁佢直頭指住嘅條方向啦，嗱係咪？咁啊向前行啦，咁啊轉右咗嘅時候咧，咁啊繼續向前行，咁我話咁快去翻頭先嗰個嘅觀景台嗰個嘅入口，咁我哋一咧就轉右咧就去翻元荃古道，咁咧就向住荃灣方向行，跟住見翻石龍崗個碑個牌，跟住呢度咧元荃古道嘅時候咧，跟住我哋向住今日第二個景點就係下花山。下花山點解又係咁講咧？因為咧下花山大家都會去被遺忘嘅。咁啊嗱，呢度咧就係元荃古道，咁向左行咧，其實有個涼亭；右行咧，其實係條正常嘅路嘅。咁但係咧，我哋今日咧去下花山嘅時候咧，就轉左，咁就穿過個涼亭，係啦嗱，穿過個涼亭之後咧，咁啊會前邊咧就會有兩條路嘅，一左一右，我哋咧就係靠右行。咁啊，靠右行嘅時候咧，就其實條路咧都會相當之寬闊嘅，你亦都唔需要太過擔心蕩失路呢個嘅 issue。咁我哋梗係用快鏡啦。其實呢條路咧，因為真係實在太清晰啦，唔好話乜盲嘅，真係都睇到，所以唔需要太過擔心。我一路咁樣去 focus 啦，其實一個人至甚至兩個人嘅寬闊度咧，其實都有嘅。一個人咧一定有，兩個人就睇下佢兩個咩人啦。咁啊，去到下花山嘅時候咧，咁就差唔多到頂嘅時候咧，你亦都可以 search 下，其實咧下花山個山頂咧，其實有支旗嘅。咁啊，好似扯旗山咁樣啦，之前就話啊，扯旗山就有支旗俾你扯下咁樣啦。咁啊，我哋又冇乜所謂嘅。咁啊，而家呢個位咧，其實咧就已經差唔多到頂，咁我哋就開始用慢鏡咧，開始正常翻，唔係慢鏡，係正常翻嘅鏡啊。所以頭先就係慢鏡啦，咁你穿過呢堆咁嘅草叢啦，前少少，佢其實呢條路咧都會好清晰嘅，唔需要太過擔心，真係唔需要擔心。係啦，咁啊會響嗰個呢段路嘅左手邊咧，你會見到條支旗嘅。咁呢
個嘅下花山山頂咧，亦都會有嗰啲嘅三角咩網測站啊。咁啊，你可以上去望一望嘅。咁嗰個三角站咧，咁上去之前咧，你見得到條樓梯係非常非常非常之清晰嘅，仲要嘢講三次。所以咧，你唔需要擔心話咧嗰個位置咧上去會畏高或者成嘅。咁啊，呢支旗啊紅色咧，咁啊，梗係當然啦，而家梗係唔好搞佢啦。呢啲咁危險嘅時期，係咪先？話晒就快都11黃金週啦，咁啊搞呢啲紅色旗咁啊佔啦。嗱，呢個咁啊監測站啦，咁啊望一望下邊荃灣係嘛，幾咁靚。咁啊呢個位咧就真係被遺忘嘅下花山，因為真係完全係避開咗個嘅源泉古道啊。咁啊呢支旗啦，幫望一望翻支旗。咁跟住之後咧，我哋咧呢個位咧，其實咧都唔會 stay 好耐嘅，因為呢個位咧你影風景咧嘅話咧，你都會落翻去先至會影嘅。咁又唔會喺支旗嗰個位咧就走去影嘅，因為見到旗嘅位咧冇必要，因為下邊嗰個景其實都係差唔多嘅啫。唔需要太過 focus 喺呢個位嘅。咁啊，頭先所講啦，呢個位咧其實真係冇乜人嘅。咁啊，呢個位咧，但係俾啲姐姐咧已經係知得到呢個位係靚景嘅話咧，呢個位係少香港人、少大陸人，但係有姐姐。咁啊，你自己上嚟呢度打 war game 啊、打野戰就真係小心啲啦。但係想講嘅呢啲地方，千祈唔好打野戰啊！呢啲地方犯法㗎，打野戰，記住啊！係啦，咁我頭先所講話咩打野戰嗰啲咧，純粹都係一個 gimmick 嚟嘅啫，講完就算噶啦。記得犯法咋，所以咧唔好做啊！我唔係鼓吹任何人做啲犯法嘅事啊。嗱，咁我哋喺下花山嗰個嘅斜嗰支旗下邊之後咧，咁我哋咧就要遠望翻嗰支旗後邊可以睇到飛機嘅。咁啊呢個咧就係飛機航道啦。喺嗰個嘅下花山山頂右手邊咧，其實咧係會有條路咧，就係落翻去源泉古道嘅，就唔需要話沿路上沿路落。咁啊呢度咧，其實都會係一個比較上靚景少少嘅地方啦。咁啊，大家可以望一望嘅。咁呢個地方咧就真係好少人去講啦，因為咧下花山咧就唔係一啲嘅咁熱門嘅地方嚟嘅。咁但係咧景色真係好正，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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係啦。咁呢啲背景嘅話咧，咁啊，通常咧你都係會唔會喺啲好正常嘅途徑會睇得到噶啦。咁因為咧，咁點解會正常途徑睇唔到咧？因為咧呢啲地方咧打出嚟分分鐘冇人睇嘅，因為都唔夠吸引力啊。係咪明白？所以咧，我哋會繼續去 focus 翻佢嗰條嘅路況嘅。咁我哋喺下花山頂咧嘅時候咧，就繼續落啦。其實咧就一路落嘅時候咧，你會見得到咧，其實路況都相當之明顯嘅。但係呢條路咧，啲石咧就同埋沙咧都會好似青山福地嗰啲咧，比較上跣少少啊。咁啊，大家落呢啲斜嘅時候咧，咁就要小心少少啦。咁繼續咧落嘅時候咧，你見唔見到遠景嘅時候都會係啲比較上靚啲嘅，咁係好 straightforward 嘅。咁但係咧，我哋都要睇翻嗰個離線地圖啦。咁我哋都唔想話大家去偏離得太遠，自己要行嘅路啊。咁所以咧，一定要睇翻自己條路嘅，係啦。咁啊，呢度咧其實都會睇一下景嘅啫。係啦，嗱，睇景嘅一流。咁我哋咧就去翻頭先嗰度咧，就係向住右手邊方向行。咁右手邊嘅方向行咧，就係接翻上去源泉古道嘅。咁啊，源泉古道點解要去翻源泉古道？因為落山方便啊嘛，落山方便先係個重點啊。咁如果唔係嘅話咧，你落山唔方便就真係玩死自己嘅啫。咁呢啲路咧，其實咧暫時落山嘅時候咧，都會喺一個人嘅位置咧都 OK 嘅。咁我哋最好就戴啲手套啦，咁啊撥開啲草。咁啊奈何我今日就冇戴手套，唔緊要，呢啲路都還可以嘅。係啦，嗱呢個位咧就喺右手邊就落嚟源泉古道。咁我哋繼續咧就係以落山嘅方向咧，就向住荃灣方向行啦。咁呢度有個涼亭，咁我梗係無謂走入去啦。咁跟住繼續向前行。咁前邊咧其實都會有一戶人家，嗰一戶人家咧其實養咗好 L 多狗嘅。
咁個個 L 字就真係10萬倍啦。咁你如果你日頭去行呢，都仲可以。如果你黃昏嘅時候去行過呢個位，咁你就真係要小心啦。咁就好 L 多嚿嘅。咁啊落翻去呢，其實呢就係港醫院啦。咁我哋呢度呢，就會係沿住係完全古道嘅位置去行嘅。咁啊，話咁快咧就差唔多行晒啦。咁啊，嗱，大家如果你 like 呢條片咧，記得俾個 like 啦。如果你有啲嘅咩嘅 comment 嘅話咧，或者一啲咩嘅路線可以俾我去 suggest 下嘅話咧，留個 comment 俾我。最好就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咁啊，多謝晒，拜拜。